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onnie。咁咧，自從我上一次失敗咗之後咧，我呢幾日都有準時起身啦，我覺得非常之開心，因為我每朝早都好似完成咗一樣我自己一路以嚟好想做到嘅嘢。咁咧，我最近咧就用咗個 app 咧嚟幫我起身，咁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 app 啦。我 download 嗰個 app 咧對我自己非常之有用嘅咧係叫做 Sleep Cycle。咁咧一入到去之後嘅版面咧，佢就會俾你揀你要幾點起身啦。咁你就 set 7點啦。咁當你瞓覺嘅時候咧，你就撳 start，咁佢就會記錄你嘅睡眠狀況啦。好，咁咧我哋睇翻我星期六嘅狀況啦。我唔睇我琴晚啊，原因係因為琴晚有少少失敗啦，就係我睇下書嘅時候瞓着咗，咁跟住之後就去到半夜嘅時候先起身，跟住先撳翻着個 app， 咁所以琴日個數據唔係好準。咁不過咧呢個咧係我星期六嘅數據啦，咁咧佢就會記錄你有幾耐係喺張床度啦，有幾耐咧係真係瞓着咗覺嘅。咁佢有圖表啦，咁佢有寫住你幾點嘅時候係 awake 啦，幾點嘅時候係 deep sleep 啦。咁仲有最搞笑嘅一個 function 咧，就係我用完之後咧，我即刻 send 俾我啲朋友，叫佢哋快啲用嚟試下啦，就係佢會話俾你聽你有冇打鼻鼾。你一般嚟講你自己一個人瞓，你唔會知道自己有冇打鼻鼾嘅習慣噶嘛。咁咧透過呢個 app 咧，你就會知道，因為你一打鼻鼾嘅時候咧，佢係會錄低你嘅鼻鼾聲嘅。當然我唔會同大家分享我嘅鼻鼾聲啦。咁咧同埋咧，佢就會分析俾你睇咧，喺你瞓喺張床之後幾多分鐘咧，你就會入睡啦。咁佢亦都會幫你記錄低咧，你打鼻鼾打咗幾多分鐘嘅。我覺得呢個實在太搞笑。當你咧已經有連續3晚嘅記錄嘅時候咧，佢咧就可以有一個叫做regularity 啦，就可以知道你究竟呢一個嘅睡眠模式係咪有規律嘅咧？咁佢都可以話俾你聽個規律有幾多 percent 咁樣咯，好得意啊！我覺得呢一個 app 同埋我自己覺得佢真係好幫到我起身。每一個人起身適合佢嘅方式嘅 app 都唔一樣啦。咁我自己覺得本身 iPhone 裡面個 app 咧就唔係好適合我啦，我瞓得太冧啦，我以至到我連聽都聽唔到鬧鐘響。咁佢呢個 app 嘅好處就係佢喺你淺度睡眠嘅時候咧，佢就響鬧鐘，咁就叫醒你。咁所以通常咧，我起身嘅時間都係比7點之前早嘅。呢一個係現時嚟講咧對我最好嘅辦法。咁我自己覺得呢個 app 幾好用，咁都分享俾大家啦。另外一個 app 咧，我有 keep 住唔 delete 住咧，就係因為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嘅。我都有試過用佢，但係呢一個方法咧唔係太適合我。嗰個 app 咧叫做 Alarmy。咁佢呢一個有咩好咧？就係佢有起床任務嘅。當你咧要校鬧鐘嘅時候咧，佢裡面咧有一個起床任務咧要你自己揀嘅。咁我就校要搖佢15次啦，咁呢個對我嚟講咧係冇用嘅。我搖完佢15次之後咧，我自己繼續瞓翻覺啦。一個咧就係要去計數啦，一個係要 scan 個 barcode 咁樣啦，一個就係要影相，一個係啲記憶遊戲。咁同埋都係解決唔到嗰樣嘢，就係我會聽唔到鬧鐘啊，咁所以都係冇用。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下唔同嘅方法，邊一種方法最適合你嘅。現時嚟講，起身對我嚟講呢幾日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啦。但問題咧就係我起身之後做乜嘢啦？我而家咧好成日咧將佢熄咗個鬧鐘之後，我就開始睇下我嘅電視劇啦，又或者睇漫畫啦。咁所以咧令到咧我起身嘅時間咧，就算我7點鐘起咗身啦，我都會可能7點半，有時8點磨下，跟住先去梳洗，先去做我嘅 sleepers。呢個就係第二個問題咧，我嚟緊呢一個禮拜要好好咁樣去集中地去處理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係一個小小嘅分享，咁同大家分享一下朝頭早起身呢3日我都連續成功嘅秘訣，就係因為呢一個 app 啦。咁希望都幫到大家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去下載呢啲 app 去試下啦，會將所有嘅連結擺喺下邊資訊欄啦，咁大家可以去用嘅。咁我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我哋聽日見，拜拜。聽日應該有包裹到㗎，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開箱啦。